詩歌提醒我哋，冬天雨水止住都好啦，無論係患難刀劍，都不能把我們與主嘅愛隔絕。天涯海角都有不分離，我哋感謝主。今日呢，我哋一同有一個正道嘅經文，係記錄喺哥林多前書1章10至到17節。經文唔係太長，我哋一同去朗讀，好叫我哋呢記住主嘅説話。預備，1、2、3。弟兄們，我藉我們主耶穌基督的名，勸你們說話要一致，你們中間不可分黨，只要一心一意，彼此團結。我的弟兄們，革來氏家裏的人曾對我提起你們，說你們中間有紛爭。我的意思是，你們各人說，我是屬保羅的，我是屬亞波羅的，我是屬基法的，我是屬基督的。基督是分裂的嗎？保羅是你們釘了十字架嗎？你們是奉保羅的名受了洗嗎？我感謝上帝，除了基利斯布和該猶以外，我沒有給你們中的任何一個人施洗，免得有人說你們是和我的名受洗的。我曾為司提反那家施過洗。此外，我已記不清有沒有給別人施過洗，因為基督差遣我不是為施洗，而是為傳福音，並不是用智慧的言論，免得基督的十字架落了空。今日呢，正道嘅主題係十字架下嘅合一。我哋請黃偉敏牧師。聽唔聽到？弟兄姊妹早晨，早晨啦。咁咧通常咧，我哋完咗崇拜咧，一陣間就會諗去邊度咩啊？食飯啦，係咪？大家都會係咁樣。咁咧有一次咧，咁咧就有完咗崇拜啦，咁啊有兩個年青人咧就同我講：喂，黃姑去食飯咯咁樣。我話：哦，好啊咁樣。跟住佢話：黃姑你話你決定食咩啦？咁佢話叫我決定食乜咧？咁我話：哦，食麥當勞啦。咁跟住佢哋咧就話：麥當勞。咁其中有一個就話：我唔食啊，我今朝食咗啦。我嚇。咁我話：咁你講你決定食咩啦？跟住後尾佢話：食 KFC 啦咁樣。跟住咧另一個就話：我唔食 KFC 啊，好熱氣啊咁樣。跟住咧咁你又唔食 KFC，咁你諗下你食咩啦？跟住佢話：咁啊食意樂啦。咁啊食意樂咧，另一個就話：我唔想食意樂啊，成日都食意樂啊咁。咁結果咧？咁結果點呢？即係三個人，即係有三個唔同嘅地方，咁呢個個都依樣唔想食，嗰樣唔想食咁樣，咁啊係咩？呢啲時候呢，就話猜咯，係咪先？猜包剪揼咯，咁啊猜包剪揼，咁呢邊個贏就邊個話事啊？啱唔啱啊？係咪咁樣啦？咁我話好啊，咁猜啦咁樣，咁我話猜啦。我準備猜嘅時候呢，佢兩個同我講咩？黃姑你冇得猜喎。我話點解？因為我兩個唔食麥當勞喎咁樣。佢話咁咧。我話我連猜嘅機會都冇啦，咁但係明明一開始佢叫我食飯，話黃姑決定食乜嘢，結果呢，我係連猜都冇得猜嘅咁樣。咁呢，喺呢件事上面睇到呢，其實我哋真係嘅人呢，即係可能都會有唔同嘅睇法啦，我哋都有唔同嘅意見啦。咁呢，我哋都可能會有我哋唔同嘅堅持啊。咁呢，但係例如如果我嗰日堅持話我就係食麥當勞嘅啫，你哋唔食咁我點啊？我唔咪翻屋企咯，或者我唔同你哋食咯。咁就失去咗呢，我哋本身想咩啊？我哋想一齊食飯啊嘛！我哋想一齊食飯呢個意義呢，如果就冇咗啦。如果大家咧堅持自己嘅一啲嘅睇法嘅時候呢，我哋就冇咗想一齊食飯嘅呢個意義。係啊，我哋呢，原來人與人之間呢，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睇法。但係如果我哋呢，即係好多嘅堅持，我哋就會失去咗呢原本嗰個嘅意義啊！咁呢，今日呢，透過保羅寫信俾哥林多教會，呢排咧睇緊哥林多嘅教會，同啲年青人一齊睇啦。咁咧我哋一齊嚟認識下咧，究竟今日保羅教導咧哥林多教會啲乜嘢喎？嗱，咁哥林多教會係一間點樣嘅教會咧？我哋讀1章5節，好唔好啊？預備1、2、3，使你們在基督裏樣樣富足，具備充分的知識和口才，好唔好啊？呢間教會，哇，又富足，又有知識，又有口才。咁咧，但係咧，保羅寫信俾哥林多教會嘅時候咧，就係佢哋好似樣樣都好好咁樣，
但係咧佢哋嘅生活表現就同佢哋所信嘅好唔一樣啊！即係佢哋言行好唔一致啊！依家好叻，好多好叻嘅教會嘅人，但係咧好多言行不一致啊，同佢所信嘅唔一樣，所以保羅就要寫哥林多即係前後書去作為佢哋嘅提醒，亦都讓呢兩卷書咧都成為我哋嘅提醒啦。第一點咧提醒咩咧？就係基督不是分開的。嗱，我哋再讀咧1章10節嚇，預備1、2、3。弟兄姊妹們，我奉我們的主耶穌基督的名勸你們大家。咁咧喺呢度佢話，保羅話咧，我奉主耶穌嘅名咧勸你哋啦。咁咧如果你有聖經喺手或者翻去你慢慢睇咧，就係1章1節至1章9節咧。其實耶穌基督呢幾個字咧出現得多唔多啊？好多喎！佢話我蒙召作耶穌基督嘅使徒保羅，我呼求我哋主耶穌基督嘅名嚇。耶穌基督係我哋蒙召作，讓我哋能夠蒙召作信徒。好多耶穌基督啊嘛！阿石慧蓮咧前嗰排咧就冇翻啦，今日石慧蓮又係咁咧，佢前嗰排咧即係叫佢睇聖經，寫低啲重複出現嘅字眼咧，佢真係將全卷書嘅重複出現嘅字眼咧用筆抄一次喎。咁咧睇到咧好多時候點解重複出現咧？一定有一啲嘅信息好想去講。點解1至9節啊？呢度起碼有10次講緊一樣嘢，就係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咁咧嚟到第10節，啱啱咧我哋讀過嘅就話，阿保羅話我奉主耶穌嘅名勸大家。咁咧，所以勸大家係保羅勸大家定係耶穌基督勸大家？係耶穌基督勸大家喎。即係例如阿媽即係吩咐阿家姐叫阿妹做功課，咁家姐就話同阿妹講咩啊？做功課喎，唔好睇電視喎，唔好玩手機喎。呢個係邊個吩咐㗎？阿媽吩咐㗎喎，呢個嚇。唔係家姐吩咐喎，係邊個落命令啊？阿媽落命令嘅喎，係啦。咁即係意思咧，就係耶穌基督嘅命令嚟嘅。耶穌基督嘅吩咐，保羅係傳達緊，即係神嗰個命令，勸佢哋。咁咧喺呢一度咧，我哋話你1至10節都不定強調耶穌基督。咁咧，保羅係好想咧哥林多教會將個焦點再一次翻去邊個度啊？耶穌基督身上。嗱，耶穌基督咧先係一切嘅核心。好似再一次提醒翻教會有啲嘢係忘記咗，我哋睇唔到嗰個焦點喺耶穌基督身上啦。我哋都好容易忘記，我好容易失焦㗎。最簡單，我都成日做嘅就係咩？拎起手機，可能我啱啱想揾淑芳嘅，我本來打起手機就想揾阿淑芳，咁一先睇到阿小麗揾我喎，咁我就打開咗阿小麗嘅信息，睇完之後呢，跟住又彈咗個信息出嚟話地震喎，咁我入去又睇下邊度地震，跟住就點啊？我唔記得咗頭先我打開電話係想揾邊個啦，因為咧突然間就睇咗好多其他嘢。頭先我想問邊個，唔記得咗添咁。咁咧我哋好多時候都會係咁噶，忘記咗我哋嗰個核心。我哋打開手機，我哋想做乜嘢，我嘅焦點係乜嘢，我哋都會忘記。保羅咧喺呢度就特別提醒哥林多教會一樣核心，就係耶穌基督先係我哋教會嘅核心。再一次將個焦點讓教會帶翻去睇神。咁提咗佢哋乜嘢咧？勸佢哋乜嘢咧？嗱，我又有讀下一半段咯喎，好，預備1、2、3。説話要一致，不可分裂，要團結，有一致的想法，有共同的目標。嗱，呢個係現代中文譯本嚟嘅。咁我就提佢哋啲乜嘢啊？勸佢哋啲乜嘢啊？喺基督耶穌裏邊呢，要有正面提醒佢哋，就話説話要一樣，一心一意嘅，要彼此相合啊！即係嗰個心思啊，即係你嘅思想、我哋嘅態度、我哋嘅價值觀，或者我哋嘅意念、我哋嘅目的、我哋嘅動機、我哋嘅判斷都要一樣喎。保羅咧提哥林多教會喺耶穌基督裏邊呢，我哋要一樣，心思一樣，意念一樣。你話哇好難喎，原來我食咩飯都一樣。頭先都三個人食唔同嘅飯啦，咁唔通我着咩衫我哋又要一樣咩？唔會噶嘛。嗱，佢唔係講緊生活上嗰種嘅一樣啊，佢講緊呢，我哋係喺耶穌基督福音嘅真理上要有一樣嘅睇法，有一樣嘅動機。例如我哋喺榮耀神嘅事上，我哋要一致嘅；我哋喺愛神愛人大使命呢件事上，我哋要一致嘅。即係例如，即係舉個例子，就係例如可能弟兄姊妹去探個新朋友嘅，一齊出發要坐車去探個新朋友，本身就係要探個新朋友將福音傳俾佢嘅。點解知一個咧就話咩啊？坐巴士啦，因為巴士有位；另一個就話咩啊？坐地鐵啦，因為咧地鐵
時間可以做即係可以拿捏得好啲。一個話坐巴士，一個就話坐地鐵，都未去傳福音，兩個就點啊？拗到面紅耳綠啦。咁大使命喺邊度呢？即係忘記咗我哋係一齊出去想去探訪啊嘛。但係我哋就喺一啲好小事嘅上邊呢，我哋就唔能夠一心一意啊！講緊呢一樣喺福音真理上嘅嗰種即係一致啊。咁呢反面就講佢咩啊？不可分裂，因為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啊嘛。基督嘅身體係唔可以分開、唔可以分裂、唔可以分割噶嘛。然後呢經文就有一句話，我哋要團結。嗱，呢個團結呢兩個字係咩意思呢？嗱，因為呢個團結嘅意思呢，其實佢背後呢有一個織網嘅，見唔見到啊？即係一個網魚嘅網爛咗，你要補翻佢，補翻呢個網爛咗嘅網，你要補翻呢，就係呢個字呢講緊團結啦。耶穌基督呢初初出嚟呢去呼召門徒啊，寫住門徒正在補網呢，亦都係呢個字嚟嘅嚇。即係講緊呢，我哋要團結啊，唔可以分裂係咩意思呢？就係如果我哋中間有個網爛咗，我哋就要點啊？補翻佢咯，我哋個網補翻佢先可以網魚噶嘛。如果個網爛咗，我哋唔補翻佢落去，網魚會點啊？佢啲魚會走晒咯，咁啊發揮唔到個網嘅功用咯。佢講緊一樣嘢就係，如果我哋教會即係我哋今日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彼此有分裂，就要點啊？補翻佢咯。咁咧教會先可以發揮佢本身福音大使命嘅功用啊嘛。咁今日我哋個群體裏邊，或者我哋嗱，有時我哋嘅家庭都係嘅，我哋公司做嘢都係嘅。如果我哋有一個關係上邊有呢個咁嘅破裂，我哋係咪應該補翻去呢？如果我哋唔補翻去，你成個團契、成個小組、成個教會，你都發揮唔到神福音嗰個嘅大使命。咁呢點解呢間教會分裂呢？我哋就睇下佢哋分裂嘅原因咯。好，我哋再嚟讀下，預備1、2、3。我的意思是，你們眾說紛紛，有的說我是保羅的人，有的說我是亞波羅的人，有的說我是屬彼得的，有的說我是屬基督的。點解分裂啊？點解分裂啊？哎呀，有啲人就話我係保羅嘅，我係屬保羅嘅，我係屬亞波羅嘅。嗱，呢啲唔同嘅屬呢，即係佢哋有唔同嘅特性嘅。咁一嚟亞波羅呢，喺《使徒行傳》呢，特別提到佢係好有學識嘅，好叻嘅，好有學問嘅一個人嚟嘅，有班人就好中意佢。咁呢，保羅直頭係哥林多教會嘅創辦人啦。我哋創辦人嚟嘅喎，呢個我哋嘅中意保羅啦。咁呢，我哋中意彼得，因為佢係耶穌嘅門徒，最大嗰個門徒，跟住耶穌嘅咁樣。咁呢，佢哋各有各唔同中意嘅。咁呢，其實我哋又都會嘅，人與人之間一定可能有啲中意雷姑娘講道多啲啦，有啲可能中意劉牧師講道多啲啦，有啲可能中意黃姑講道多啲啦。唔係啊，我中意萬童講道多啲。我哋都會有我哋唔同嘅中意嘅。嗱，中意冇問題嘅，但係呢度講緊一樣嘢就係帶嚟分裂啊嘛，帶嚟個網爛咗，呢個先係問題啊嘛。即係點解會係咁啊？就係我中意，即係好似嗰啲粉絲，即係嗰啲咩而家網上中意嗰啲係咪叫粉絲啊？圈粉，即係嗰啲偶像咪有一紮粉絲嘅，跟住咧呢班人嘅偶像嘅粉絲就會點啊？攻擊隔離嗰班人嗰啲偶像嗰啲粉絲咁樣，即係你彼此就喺度攻擊啦，即係先會帶嚟分裂啊嘛。咁咧呢個係一個問題啊！你特別中意一啲嘅人，你冇問題嘅，你同一啲人嘅關係，但係問題就係彼此之間帶嚟嗰種嘅競爭、比較、紛爭、分裂。咁有一班人咧就話唔係，我屬基督嘅，屬唔屬靈啊？我唔屬亞波羅，又唔屬保羅，又唔屬彼得，我屬基督嘅，屬唔屬靈啊？好似好屬靈咁啊，係嘛？咁咧其實保羅寫信講得到呢一班人，即係佢都係一黨嘅裏邊嘅。其實咁咧呢一班人係咩啊？似乎好似好屬靈，就講緊咩啊？你哋冚唪唥都點啊？唔屬靈咯。你哋嗰啲話屬亞波羅嘅、屬保羅嘅、屬彼得嗰啲，你冚唪唥都唔屬靈，我先最屬靈啊！我哋咁又分咗一黨出嚟咯。咁咧呢個都係咧自我抬舉嘅另一種嘅驕傲嚟嘅。咁咧保羅點樣回應佢哋咧？13節我哋一齊讀下咯，預備1、2、3。基督竟被分割了，難道替你們死的在十字架上的是保羅嗎？你們是奉保羅的名受洗嗎？咁保羅呢就提出咗3個震撼嘅回應喎。而家基督係分開嘅咩？係分割嘅咩？教會係一個身體嚟噶嘛？咁呢我就講話，即係我哋每個都係屬基督噶啦。會有呢班屬基督，嗰班唔屬基督嘅咩？耶穌基督唔係分割㗎。
保羅咧話：而家係我為你釘十字架咩？而家我係救世主啊！咁咧，但係呢度咧，你真係有時再仔細去睇咧，又好欣賞保羅。其實保羅咧有一班人，你諗下，有班人推崇佢喎，中意佢喎，創辦人喎，佢應該點啊？人嘅屬性係點啊？係啦，沾沾自喜啦，人中意我嘛，支持我嘛，我咪拉攏呢班人，討好呢班人咯。有啲呢班人支持我咯，但係保羅冇啊，保羅係鬧佢哋啊！而家我為你哋釘十字架嚇，而家我為你哋施洗咩？你奉我嘅名咩？而家我係奉耶穌基督嘅名啊！即係你睇到保羅嘅生命，呢個領袖嘅生命呢，佢唔會因為咁而沾沾自喜，去教導真理，去話俾大家聽，我哋今日係跟住耶穌嚇。但係有時呢，我哋都同啲婦女都成日講話，有時我哋都要好小心。我哋成日都會有個觀念，就係覺得牧者、傳道人、牧師祈禱係點㗎？勁啲，或者講得衰啲係咩？靚啲，即係嗰啲。我成日都好疑惑嘅，因為我成日都問大家，究竟你信嘅上帝同我信嘅上帝係咪同一個上帝嚟嘅呢？係咪嘅呢？係噶嘛？咁應該力量係點㗎？一樣噶嘛？係啦，咁點解我哋牧者祈禱勁啲嘅呢？咁咧，但係即係有時有啲錯誤嘅觀念係咩？例如啊，我舉個例。有啲人話身體唔舒服，或者好想請人嚟我屋企為我祈禱咁樣。咁咧，首先咧，我哋就揾咗組長先啦，係咪啊？組長為我屋企啦，為我身體祈禱。祈完之後，我仲係唔舒服喎，咁點咧？組長唔得就揾邊個啊？導師先導師啦，導師揾導師嚟我屋企祈禱啊，為我身體。祈完啦，導師都點啊？都唔舒服喎，咁啊點咧？或者執事啦，執事都唔得咯喎，跟住又點啊？牧師啦，咁真係好大件事啊！我真係話俾你聽。嗱，第一呢度要聽清楚啦。第一咩組長、導師、執事、牧師嗱，我唔係講緊一種有階級觀念啊，千祈唔好講天煞堂咧有階級觀念啊！呢個咧唔係㗎，我哋唔係講緊階級㗎，唔同嘅職位講緊唔同嘅位份啫，只係。唔係階級觀念嚟㗎嚇，即係唔同嘅職份有唔同嘅位份，但係有時我哋錯誤咯，就係錯誤嘅。邊個勁啲？呢個勁啲，呢個再勁啲。呢係錯誤嘅想法嚟嘅。另外去到最後啦，揾到牧師上啦，上唔上好呢？你話我哋好尷尬啊！我話俾你聽呢個位，如果我哋上咗去祈禱得咗呢？得咗喎，牧師祈禱。咁我就係神婆嚟㗎啦，你明啊？即係以後揾咩揾牧師得㗎啦，直接。如果我祈禱上到去祈完都唔得呢，咁啊大鑊啦！唔信耶穌。我哋好多時候祈禱啊，我哋嗰種嘅觀念係乜嘢呢？我哋自己都會去睇到邊個勁啲嘅，我奉邊個嘅名呢？其實我哋自己都可以奉耶穌基督名去禱告。我同你信嘅神都係一樣嘅神嚟。但係好多時候呢，我哋真係有一個好錯誤嘅觀念。今日呢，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睇法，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嘢。但係基督呢個家庭係一體嚟。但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睇法。你喺屋企都有唔同嘅睇法㗎，你喺公司都有唔同嘅睇法㗎。但係我哋唔需要分裂咗我哋屋企，亦都唔使分裂咗我哋嘅公司係裏邊我哋嘅部門所有嘅人借住所有嘅是非。我哋可以有一啲中意嘅人。但係我哋唔需要咧去講佢嘅是非，或者圈一個小圈子。我哋呢班人就有呢個睇法。我呢班人食麥當勞嘅，我呢班人食 KFC 嘅，即係咧以後咧就呢班人食意樂嘅。即係我哋唔需要排擠其他人㗎。但係咧呢樣嘢好小心，有時呢樣嘢都係家庭裏邊出現嘅喎。有時咧聽弟兄姊妹分享嘅時候咧，即係阿爸阿媽嗌交，阿女咧就幫邊個啊？阿爸嘅，跟住咧阿仔就幫邊個啊？阿媽嘅。所以一嗌交咧就阿媽阿仔鬧阿爸，跟住阿女鬧埋阿媽，跟住咧就咁樣咧喺屋企都可以係咁樣拉攏同埋分開嘅喎，都有呢啲咁嘅勢力喺我哋屋企都會出現嘅喎。有時我哋真係要好小心，點樣喺個群體裏邊我哋能夠多去鼓勵、互相幫助同彼此接納。即係如果年青人成日都會聽到我講咩？睇好一個人，唔好睇死一個人，睇好佢，講鼓勵嘅説話。我成日領袖訓練嘅時候。你呢10年你都聽到我成日教一樣嘢咩？做領袖要有胸襟，嗰種嘅胸襟係咩呢？如果人哋讚你隔離個組員，你要開心；
點解佢唔係讚我嘅？我係組長喎，點解佢讚我隔離嗰個唔讚我嘅？點解佢讚我隔離嗰個導師佢唔係讚我呢個傳道人嘅咧？咁我哋就要小心。當讚你隔離嗰個，我哋一體嚟噶嘛，你應該係點啊？開心，佢成功就係我成功，我哋都要委身佢成功。佢成功就係我成功。你做爸爸媽媽都就好深體會㗎啦。啲仔女讀書叻或者攞到冠軍，佢嘅榮耀就係咩啊？你嘅榮耀噶嘛。好多時候佢攞獎，你好似開心過佢咁噶嘛。即係咧，我哋有冇呢一種嘅胸襟啊？喺教會裏邊，因為我哋一體嚟噶嘛，唔分彼此噶嘛。我哋將人係帶到神面前噶嘛，我哋唔係將人帶到我面前噶嘛。佢翻教會唔係因為我黃姑娘佢所以翻教會嘛。有一日我唔喺度，佢都仍然會跟隨神。佢因為佢係去到神面前啊嘛。呢個先係最重要。佢唔係跟保羅，亦都唔係跟亞波羅，佢係跟嘅神。我哋將人帶到去邊個面前呢？呢個我哋要好小心。咁咧今日呢，我哋真係要去反問下，我哋諗下喺我哋言語上邊，喺個態度上邊，喺教會或者家庭或者喺公司嗰度，我係講緊一啲建立嘅説話，定係講緊一啲拆毀嘅説話呢？喺我屋企，我建立緊我屋企，定拆毀緊我屋企？我嘅態度係高舉緊基督定高舉緊我自己嘅呢？究竟係我叻啊，定係我背後嘅神嘅能力呢？今日我哋講嘅每一句説話，究竟我哋係咪建立緊呢個家嘅呢？好，第二樣呢，就係十字架叫人謙卑啊。咁呢，保羅呢一嚟呢，就第17節呢轉咗由耶穌基督開始呢，加咗一個層面咯。我哋再嚟讀下啦，預備1、2、3。基督差遣我，不是為了施洗，而是要我傳福音，不用智慧的言論，免得基督在十字架上的死失去了效力。咁咧由17節開始咧，保羅咧佢話耶穌基督頭先係一個重心啦，核心翻到嚟，再帶教會去睇咩？耶穌基督嘅十字架轉咗一個咧就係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好啦，跟住18節我哋讀埋，預備1、2、3。基督死在十字架上的信息，在那些走向滅亡的人看來是愚拙的，對我們這些得救的人來說，卻是上帝的大能。佢講緊一樣嘢啊，十字架呢喺有啲人睇嚟就係咩啊？蠢啦！喺有啲人睇嚟呢就係大能嚟嘅。向邊啲人睇係蠢啊？滅亡嗰啲咯，唔信嗰啲咯。對邊啲人係大能啊？相信嗰啲咯，就係福音嘅大能啦。點解會對滅亡嘅人嚟講係愚拙呢？原來當時有啲唔信㗎，講緊唔信嘅猶太人呢，佢哋係期待緊一個強而有力嘅彌賽亞君王嚟拯救佢哋宗教同政治㗎嘛。喂，耶穌基督死喺邊啊？死喺邊啊？耶穌基督死喺十字架上邊，呢個叫君王咩？佢哋接受唔到啊。跟住外邦人呢，唔信嘅外邦人係咩啊？唔信嘅當時呢，外邦人係好受希臘同羅馬嘅文化影響，而希臘羅馬呢，嗰套嘅無神論嘅哲學智慧係佢哋好提倡嘅嘢嚟嘅。佢哋呢好鼓吹嗰種無神論嘅哲學智慧。喂，我哋講智慧講聰明㗎嘛？耶穌基督死喺十字架上面呢啲咁羞辱嘅嘢，點會係智慧嚟嘅呢？簡直係神話不可思議啊！即係當故事聽得㗎啦咁樣。即係你當時對一啲未信唔信嘅人嚟講啊，喂，死喺十字架上邊呢啲叫聰明啊，呢啲叫根本就係蠢啦！邊會有人死喺十字架上面話拯救？所以喺世人嘅眼中，十字架係失敗嘅、羞辱嘅、蠢嘅，都唔知做乜。但係喺神嘅眼中，我哋包括我哋坐喺度，我哋經歷過神嘅，我哋得救嘅人都會知道，我哋點解信耶穌啊？係因為我哋經歷到神嘅大能喺我哋生命嘅改變啊嘛！我哋相信嘅人就係聰明因為呢係能力喺我哋生命嘅裏邊啊！但係今日我哋有冇常常將十字架呢份救恩放喺我哋嘅心度？如果我哋常常都記得十字架呢份救恩嘅時候，我哋就會學識謙卑因為我哋知道冇人配得㗎，全部都係恩典。我哋冇嘢值得誇口，亦都冇嘢值得驕傲，因為我哋其實都係一個罪人。有咩好驕傲啫？有咩好誇口呢？我哋都喺十字架上邊被神救贖嗰個嚟嘅啫，冇嘢好值得驕傲，冇嘢好值得我哋覺得我比隔離嗰個好咁呢，
唔知你有冇聽過一個年青人講咗好多年嘅佢嘅見證啦故事，我好深刻嘅。咁個年青人咧，佢就學跆拳嘅，即係打得啦。咁咧我叫佢跆拳 A 啦，好唔好？咁咧呢個年青人咧學跆拳，咁佢學跆拳咧，咁你知年青人啲男仔咧，咁就中意打下交啊、跳下機啊。咁另外有個 B 嘅男仔咧就話：你學跆拳啊，打過我哋，打過，睇下邊個打得啊，抽啊！跟住就成日撩佢咯喎，跟住得閒就踢下佢啊，得閒就揈下佢啊，就好想逼阿 A 點啊，出手啦，睇下邊個打得，你學跆拳噶嘛。咁咧嗰個 A 嘅跆拳男仔咧，弟兄咧忍咗好耐㗎啦，佢應該咁咧佢咧已經次次都忍佢啊，因為佢學跆拳真係諗住強身健體，佢又係跆拳老師嚟嘅，諗住都係佢都唔會教啲學生打人㗎嘛，咁佢都係唔還手啊。但係咧有一次咧，嗰個 B 同學咧係咁撩佢，係咁踢佢，佢就咧忍唔住，快腳咁伸咗佢一腿啦已經咁樣，咁咧伸咗呢腿之後咧，完咗個聚會咧就唔見咗佢喎。咁我哋話：哎呀唔見咗啊，邊個啊？咁啊，我話係噃，咁啊全學校揾佢啦。跟住發現佢喺邊呢？就發現咗佢喺1樓平台個走廊最盡頭嘅冷氣機後邊。咁我就點解喺嗰度呢？跟住我望下佢，佢喺度喊喎，喺度喊喎。我哋做咩喊啊？我話你咩事啊？佢話我唔想打佢㗎，我唔想打佢㗎，佢做咩逼我要出手打佢啊？佢話我都唔想打佢啊，我就要逼我出手打佢，跟住打咗佢，佢又好唔開心。即係佢出咗手打翻人哋，佢又好唔開心，但係佢又俾人撩到好興，咁啊佢又好唔開心，但係又好嬲咁樣，咁啊就係同佢溝通咗一輪啦，安慰咗佢一輪啦，咁到下個禮拜啦，咁下個禮拜你知年青人好多大家嘅嘢食噶嘛，咁又有薯片啊，有杯麵啊，好開心，跟住又有大家嘅例如即係手信啊，咁都會請啲年青人食，咁我就分嘢食啦，咁咧嗰個撩交打嗰個咧就冇翻，嗰個禮拜就冇翻。咁咧俾人撩嗰個咧，我就睇下佢，我就觀察緊佢做咩咧？佢話我哋食，記得留翻啲嘢食俾邊個啊？俾 B 喎。我心諗哇，佢上個禮拜先，佢成日挑你機，成日打你，你仲記得點啊？留翻嘢俾佢食喎，仲記得留翻嘢俾佢食。誒年青人係咪啊？我食又食晒佢啦，我使乜留俾你啊？咪佢仲要留翻嘢食俾嗰個打佢嘅人喎。即係呢啲係咩啊？即係你真係左邊面俾人打，連右邊面都點啊？即係俾埋佢打咯，即係嗰種啊！但係我睇到佢嘅生命就係，佢竟然記得留翻嘢俾撩佢打交嗰個人。即係有時愛啊，喺十字架裏邊可以放低我哋自己嚇，可以饒恕，可以有力嘅繼續去愛嚇。咁啊，我哋真係生命裏邊，我哋諗下今日其實，如果我哋好多時候好嬲嚇，或者有啲嘢唔理解嘅時候，我哋多啲去諗下十字架呢份愛。十字架呢份愛我哋都唔理解，我哋都理解唔到嘅。點解耶穌要咁樣為我哋犧牲？但係耶穌就係咁樣為我哋犧牲，以致我哋喺日常生活，喺家庭又好，教會又好，喺我哋公司又好，我哋能夠少啲批評，多啲嘅憐憫，少一啲嘅爭論，多啲嘅包容，少一啲嘅自我，多啲嘅耶穌基督喺我哋裏邊。嗱，但係呢個大前提底下呢，我亦要強調話，呢個係以耶穌基督為中心嘅前提啊，要有真理嘅。咁咧，如果對方犯罪呢，就唔係包容啦，嗰啲係咩啊？嗰啲係包庇嚇。咁咧，我哋係要有真理嘅嚇，唔係呢，佢犯罪我都話，哎呀，愛你啊，憐憫你啊，包容你啊，有真理，我哋要有真理。第三呢，就係神揀選呢卑微嘅人。我哋讀1章25節啦，好，預備1、2、3。因為所謂上帝的愚拙總勝過人的智慧，所謂上帝的軟弱也勝過人的堅強。嗱，呢句經文呢要小心啲睇喎。佢喺度講佢話，就算上帝最蠢啊嗰一點啊，或者上帝最軟弱嗰一點都點啊，都比我哋強啊！嗱，但係咧，你要小心啲睇，呢個係假設嚟嘅。假設嗱，上帝咧唔會蠢，亦都唔會軟弱。不過假設咧，讓我哋能夠明白啫。即係就上帝所謂嘅，你覺得佢蠢啊？點解死喺十字架上邊？所謂上帝嘅最蠢咧，都叻過我哋啊！啊，即係佢一個假設，人哋唔明點解耶穌基督要咁樣死喺十字架上邊。我哋應該係好強者嚟拯救我哋噶嘛。咁咧講呢個例子啊，我有一個姊妹咧，佢喺小組裏邊分享過㗎啦。咁咧。佢分享咩呢？佢話咧有段時間咧，住樓上咧，逢凌晨咧就會掉嘢噶啦。你哋有冇人經歷過啊？逢咧凌晨上面就掉嘢，係真係將
可能成個電話 iPad 係掉落地下，或者成個電飯煲掉落地下嗰種嘅重音嚟㗎，係長期都係咁啊！哇，佢話好騷擾，跟住咧咁你咁騷擾你咧，一係管理處投訴啦，有時處理唔到就自己上去拍門啊，佢上去拍門，咁咧打開門咧就係一個太太啦。咁個太太應該係俾好多人投訴過㗎啦，所以一開門就點啊態度？點啊？咩事啊？咁跟住之後佢話：啊太太啊，你咧其實每一晚咧都俾可唔可以靜啲啊？因為我哋真係瞓唔到，同埋佢話係瞓下覺，砰一聲咧係驚醒，係成個心跳咗出嚟啊！咁啊可能即係教兩個小朋友咧，佢嗰陣時有兩個小朋友細啦，可能教佢哋又唔容易啦。咁但係咧上到去你個太太嘅態度就好差。點啊？咩事啊？應該有好多人投訴，可唔可以體諒下我啊？我都好辛苦噶，砰咁樣咁就閂咗佢門咯喎。跟住之後咧就繼續每晚都係咁樣掉嘢啦。咁樣好多人投訴佢啦。跟住咧，佢話有一日咧個姊妹咧就話喺佢個窗台嗰度執咗一件衫，就係樓上跌落嚟嘅。咁佢就話記得呢件衫咧就係嗰位太太咧着過嘅。你拎唔拎翻去？有啲話唔拎啊，有啲話拎。你拎唔拎翻上去咧？拎去管理處咁樣。拎唔拎啊？拎，有啲人拎，有啲人唔拎，有啲拎去管理處。咁睇呢個姊妹好勇敢喎，佢咧真係又走上去敲門。咁我太太一開門就點啊？咁樣即係諗住佢你哋又係嚟投訴我㗎啦，一定，跟住又嚟話我啦咁樣。跟住咧個姊妹好溫柔同佢講：太太啊，我喺樓下執到，我嗰層度執到一件衫，我見過你着過嘅，想睇下係咪你嘅，俾翻你咁樣。跟住佢睇嗰件衫係我㗎，咁跟住攞翻去閂門。佢話由嗰一次開始咧。佢話個太太每一次搭 lift 咧都會同佢打招呼。佢話以前咧係完全唔會打招呼，同埋態度好差嘅。但係佢話自從拎翻嗰件衫俾佢之後咧，佢就會同個姊妹笑同埋打招呼。咁後尾即係佢兩個小朋友慢慢大啦，可能教得好啲啦，咁又上邊又冇咁嘈啦。咁呢個姊妹係蠢定聰明呢？上帝嘅溫柔，上帝嘅智慧，去讓生命能夠改變。今日咧我哋，但係喺人嘅眼中就係咩啊？佢強硬，我咪強硬咯；佢不仁，我咪不義喎。告到佢扣分，告到佢冇得住咯咁樣。即係我哋係用緊啲乜嘢嘅智慧同聰明去回應緊我哋每一日生活嘅嘢咧？喺1章27節咧，繼續去講下神特登就係揀嗰啲愚拙嘅、嗰啲軟弱嘅。點解啊？讓我哋唔好自誇，我哋真係唔好自誇，我哋冇乜嘢叻㗎咋。呢度講啊，腓立比書啊，呢度好體現到咧耶穌基督嗰個嘅心腸。我一齊讀下，預備1、2、3。凡事不可結黨，不可貪圖虛浮的榮耀，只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腓立比書講到話唔好結黨，唔好貪圖嗰啲虛浮啊，人哋點樣推崇你啊，或者你點樣揾人支持你啊嗰啲。係咧，你要全心謙卑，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好唔容易㗎。喂，我嘅專業嚟㗎嘛呢個，明明係我嘅專業，我會計嘅專業或者我工程嘅專業，點解佢會叻過我呢？我點樣睇佢強過我？佢乜都唔識，佢都唔識呢方面嘅，佢點強過我啊？我點樣睇佢比我強啊？好難㗎喎。但係呢段聖經唔係講緊呢啲啊，佢話講緊各人看別人比自己強，係講緊看別人比自己更重要、更尊貴。係看別人比自己更重要、更有需要、更尊貴。你係睇重對方，即係舉例，一陣間咧信望愛咧就有呢個愛言㗎啦。我成日都講咧，信望愛嘅愛言咧就唔係淨係信望愛嘅愛言嘅。唔知幾時開始咧，就多咗一班年青人就自己行入嚟埋位，跟住就會食嘢㗎啦咁樣。咁咧因為佢哋咧而家信望愛咧愛言咧係會特別咧特提佢哋㗎。我哋今個禮拜愛言啊，記得翻啊咁樣，你就會睇到咧真㗎喎。你諗下啲年青人入嚟免費㗎喎，免費食㗎喎，佢哋冇俾錢㗎喎。但係愛言呢班信望愛嘅即係成人咧，佢哋係出錢又出力又煮埋，跟住咧仲要係煮，特別而家仲要煮多啲啊！預咗啲年青人可以嚟，佢哋係真心重視班年青人。佢唔係覺得你班年青人入嚟食晒我哋啲嘢又唔俾錢，跟住又唔洗碗咁，即係佢哋唔係嘅喎。你點樣看別人比自己強，就係看別人比自己更重要、更尊貴。佢哋就係睇見一班年青人好尊貴、好重要，愛佢哋。
班年青人呢都識得回報嘅。啲年青人呢，佢會去信望愛幫手帶週會，佢哋星期日特登翻嚟付出時間，呢個係愛嘅循環嚟嘅。佢哋經歷愛，又識得去愛。係呢一樣嘢好重要，就係我哋點樣睇別人更加重要、更加尊貴。跟住呢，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耶穌基督個心為心係一份捨己嚟，係一份捨己。今日我哋真係要去反思下，我哋今日有冇好多時候覺得自己好聰明、好叻？咁有啲人真係好聰明、好叻嘅，但係頭先講嘛，神嘅即假設上帝最愚蠢嘅都點啊？比我哋叻啊嘛。今日我哋有冇未信耶穌嘅？我哋有冇拒絕神呢份福音嘅大能？實係要改變我哋嘅生命。我哋有冇阻礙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嘅工作呢？咁你識唔識呢個明星啊？歐錦棠啊，歐錦棠同佢太太啦，我都睇咗好耐㗎啦，佢哋嘅見證咁樣，即係睇下佢哋佢哋而家都仲喺唔同嘅國家去佈道會裏邊講見證嘅。特別咧，我想講咧，佢哋其中有一樣嘢令我好深刻，就係咧佢哋好多年前啦認識結婚，咁佢哋兩個嗰時都未信主嘅，咁咧佢哋嗰時都未信主，跟住咧咁結婚啦。結咗婚之後呢，即係你知啦，結咗婚就知啦，總係好多生活嘅細緻啊，好多人摩擦啊，好多唔同嘅性格啊，令到呢大家好唔夾。咁咧歐錦棠呢，仲要係非常火爆嘅一個人嚟嘅。佢話佢係呢好容易大爆脾氣嗰啲。咁呢後期呢，即係結咗婚一段時間之後就唔得啦，兩個婚姻都話唔得啦，相處唔到落去啦，跟住就決定分居。佢哋分居咗呢3年幾嘅時間。佢話呢分居呢3年幾嘅時間呢，基本上成個婚姻成個關係仲更僵硬。更差，但係咧喺啲後期咧，佢太太咧，因為佢太太話佢中學嘅時候信過耶穌，但係一直都冇返教會。到咧佢太太咧，因為分居呢段時間就去咗外國，咁去外國咧就有機會咧重返教會裏邊啦，重拾返嗰個信仰，又讀神學喎。咁我太太咧，佢話佢返去上帝嘅裏邊嘅時候，返喺十字架嘅救恩同大能裏邊嘅時候咧，佢話佢學識謙卑同包容喎。跟住佢就返香港喎。返香港呢，就將個福音再帶俾即係歐錦棠啦，跟住呢，就傳福音啦。咁兩個呢，就一齊信咗耶穌。跟住後期呢，佢哋兩個係佢離咗婚噶嘛，佢後期兩個係復婚嘅。喺好多人嘅見證底下呢，係再次步入教堂見證佢哋嘅婚姻，再一次喺神裏邊呢被復和。咁呢，歐錦棠佢自己講佢係咩啊？佢話以前呢，就成日覺得自己好叻好本事。佢話覺得自己好叻好本事嘅，但係後期呢，佢話佢體會到一樣嘢，就係自己嗰啲爆火嘅脾氣呢都控制唔到。佢想控制自己嗰啲爆火脾氣，但係佢話佢冇能力控制，後尾又抑鬱啊。跟住佢話我連我情緒、我嘅火爆我都冇辦法控制啊。佢話只有後期信咗耶穌。佢話如果唔係神喺佢哋裏邊呢，佢話呢段婚姻冇㗎啦。點可能再復婚？其實再復婚係一件好難嘅事嚟㗎，因為你就係睇盡對方啲唔好嘅嘢啊嘛，跟住你仲要走翻埋一齊，即係好似你明知我係火坑，你仲點啊？再繼續跳落去啫嘛，俾人個感覺就係。但係佢哋話佢哋喺神裏邊呢，嗰個復和就係彼此俾神打破咗佢哋嘅驕傲，係打破咗佢哋呢啲嘅驕傲，讓佢哋能夠去謙卑，以至走埋一齊。係上帝將佢哋嘅生命完全打碎，以至佢哋可以再走埋一齊。佢話本來我以為我自己好叻，但原來發覺有啲嘢唔係我可以控制。真嘅，1章31節啊，經文點講？邊個可以誇口啊？冇人可以誇口啊！誇嘅係咩啊？誇我哋耶穌基督嘅作為，佢嘅大能。今日呢，我哋再睇即係保羅對哥林多教會嘅提醒嘅時候，讓我哋再一次回到十字架底下，讓我哋每次呢，當我哋有情緒或者唔開心，喺家庭又好、工作又好、教會又好，我哋抬頭仰望十字架，我就會睇到一位謙卑捨己嘅神。我今日所經歷嘅嘢唔算得啲乜嘢，有乜嘢可以唔放低呢？比起耶穌十字架嘅大愛，冇嘢唔可以放低。讓我哋呢保守教會或者我哋嘅家庭能夠呢喺神裏邊，喺耶穌基督十字架底下裏邊，我哋能夠呢彼此合一。讓我哋都成為教會和平之子。我哋一齊低頭祈禱。主，我哋再一次咧仰望你十字架，仰望呢你十字架嗰份嘅愛與犧牲，仰望呢你嗰份嘅捨己，仰望呢你呢份十字架嘅大能，以至呢我哋能夠
謙卑我哋自己，讓你十字架呢份嘅大能破碎我哋內心好多嘅驕傲，讓我哋睇到你十字架，讓我哋能夠放低我哋自己，謙卑我哋自己，以至呢，我哋生命裏邊呢，能夠與家人、與同事、與弟兄姊妹呢彼此復和，再一次呢去將教會、將我哋嘅家能夠呢以耶穌基督為核心，再一次連結起嚟，我哋呢每個人嘅生命呢都係被你所愛。我哋睇好每一個人，亦都咧去建立每一個人嘅生命。求你咧幫助我哋成為一間有愛嘅教會，讓我哋咧成為一間咧能夠真係見證你嘅教會，成為一體嘅教會。我哋咧唔好將耶穌基督咧去分裂，我哋唔好將耶穌基督喺我哋中間分割，我哋咧係一體嘅，我哋原為於一。我哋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